保良局陳南昌夫人小學建校至今已經有22年啦。我哋嘅學校雖然只係得半座嘅校舍，地方係嚴重嘅不足，但我哋好開心，一直係得到學生同埋家長嘅大力支持。我喺呢度係向各位致以衷心嘅謝意。我哋學校嘅抱負就係要提供優質嘅教育，等細蚊仔都能夠學會學習，學會做人。我哋要培養兩文三語嘅人才。我哋希望每一個香港嘅細蚊仔都能夠掌握兩文三語。我哋要發展多元智能，尊重每一個細蚊仔，愛錫每一個細蚊仔。我哋相信每一個人都有多方面嘅內在潛能。最緊要嘅仲係要培養細蚊仔係有積極嘅人生觀，能夠面向挑戰，亦都能夠接受失敗。我哋嘅使命係要不斷尋求專業嘅進步，透過交流、分享、觀摩、實驗、研究等等嘅途徑去學習，尋求進步，終身學習，自強不息。這不是他們的300米。培訓老師的一個最高的學府來啊！剛才大家見過那個張校長啊，那個下面，那後來這個操場，這個後面這個怎麼貼啊？怎麼做？有時候是要配合美。這個某一個人回答太久了，然後影響。雖然是那個螺旋式，也就是像那個問題，這個小學裏頭有很多研究計劃。我哋要為學生提供一個愉快而有效嘅學習環境，採用靈活嘅教學方法，努力去發展每一個細蚊仔嘅潛能。身為老師嘅最重要嘅都係要樹立一個良好嘅榜樣，培養細蚊仔有正確嘅價值觀同埋態度，能夠關心別人、關心社會、關心世界。翻嚟母校真係瞓過一親節咁啊！唔知母校有咩改變呢？等我哋先帶你哋參觀一下啱啱落成嘅新翼啊！蕭老師早晨，呢個就係我哋新嘅圖書館啦。而家我哋圖書館嘅設施已經好齊備，除咗可以借閱圖書之外，我哋仲俾學生呢借閱電腦光碟，而且我哋已經喺呢度上圖書課啦，可以學習圖書館嘅知識。每一日都有好多家長嚟圖書館擔任圖書館助理。為咗提高學生嘅閱讀興趣，我哋喺早午會嘅時候都會請啲同學同埋老師去介紹圖書嘅。多謝蕭老師，拜拜。呢度就係我哋嘅電腦室啦。而家我哋可以一人一機咁上電腦堂，而且仲有家長從旁協助添。係邊度唔使？可以去翻呢度啦，係嘛？哦，你真係揾到架車。好啦，今日中文課咧上圖書喎，有冇帶圖書翻嚟啊？同學都好乖，記得帶翻嚟喎。校長啊，佢哋上緊咩堂啊？咁得意嘅，淨係拎住本圖書上堂嘅。哦，佢哋咧正在進行一個咧叫做跨越一本書的年代嘅試驗計劃。我哋咧就係想衝破一本課本嘅束縛，佢哋學得好開心㗎。試驗計劃嘅課程咧，我哋分為3個部分。第一部分圖書教學，學校就放棄咗一本嘅教科書，但係咧就選用咗10幾本嘅圖書嚟代替。圖書嘅內容咧好豐富，更加能夠提高細蚊仔學習嘅興趣，培養細蚊仔獨立嘅閱讀能力，引發學生自主積極嘅學習。學生上堂嘅時候咧，多數採用比較生動活潑嘅方式，譬如透過課堂戲劇啦、分組活動啦、討論啦、搜集資料啦、做研究啦，咁樣去學習。第二個部分呢，就係識字教學，我哋採用高效識字法，有系統咁去教啲細蚊仔識字，從個字形入手，介紹象形文字。字嘅部件、字嘅結構、意義咁樣，又配合兒歌，引起啲細蚊仔學習嘅動機同埋興趣，
等佢哋都能夠好愉快咁樣去識字。第3個部分，文學教學。文學係情意教學，細蚊仔自細就誦讀一啲優秀嘅中國文學作品。疑是地上霜，舉頭望低頭思好嘅詩文有情趣、有意境、有韻味，等啲細蚊仔能夠有感受，培養佢哋品德嘅情意。而家嘅中文堂真係開心啦！赵老師你好，校長老師你好，你們好。周老師，全校都是用普通話上中文課的嗎？哦，不是，現在我們學校2、3、4年級有一些班級是用普通話上中文課的。記得老師給你們看的那張小猴子，大雨淋得全身發抖，爬到蝸牛面前，低聲請求說：請讓我到房子裡躲躲吧。百鶴先生，獅子先生不要客氣，小猴子把這件棉花。謝謝周老師。Good morning. What's that? It's very big. Yes, it is a big book. We teach this in a regular reader lesson. The group's divided into 2. I teach one group, and the English teacher teaches the other group. You teach the reader only? No, I teach the reader in a regular class, and I also have an activity group for the extracurricular activities. This way, the students will learn more English from me on their spare time. What's that book? I haven't seen this before. It's a phonics book, and now we all learn phonics from primary 1 to 6. Phonics can help them in reading, speaking, and listening.你哋趕住去邊啊？我哋去圖書館玩電腦光碟啊！一齊嚟啊！好啊！你哋而家真係好啦，可以喺電腦嗰度玩到電腦光碟。係啊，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優質教育基金嘅計劃嚟嘅。資訊科技伴我行，目的係培養學生利用資訊學習同埋處理資料，並鼓勵學生善用學校圖書館。我哋亦都鼓勵親子共讀，促進親子關係。計劃內容主要係有家長工作坊、電腦光碟借還同埋使用、圖書室管理員嘅訓練，同埋親子閱讀計劃。呢一個計劃嘅名稱叫做飛躍羚羊滿校園。我哋喺學校組織咗一隊守靈隊，聘請專業導師訓練。而音樂老師就從旁協助。當學員掌握到一定嘅技巧之後，就會安排佢哋喺大型活動之中表演。美勞科教師培訓課程，透過呢個課程，讓老師能夠對本科有專業嘅知識同埋技能嘅訓練。教師仲會編寫教材同埋呢個設計課程嘅，購買呢個教具同埋參考書。除此之外，仲成立咗呢個興趣小組，帶學生去參觀啦，同埋參加唔同嘅美術比賽。Let's read aloud. This project aims at improving teachers' knowledge in pronunciation by providing training courses and seminars. It also aims at arousing students' interest in reading aloud. For example, we sing songs and read rhymes together during daily assemblies. There are phonics groups for students. Students can also participate in the English variety show. 史主任您早。你们早。用普通话向别人打招呼，使大家来说普通话